離開咗有馬溫泉之後咧，我就翻返去神戶，然後租咗架車，一路咧就揸過去咧琵琶湖方向，向住呢個咧比叡山進發啦。咁咧揸咗個幾鐘頭車啦，我終於嚟到咗呢個比叡山啦。咁比叡山我而家嚟到第一個地方咧，呢個叫夢見之丘嘅呢個叫咩咧？觀景台啊！因為其實咧呢度咧我都唔知，原本我都唔知諗住嚟唔嚟嘅，因為我見到如果有車喺度停嘅話咧，我就嚟啦。嗱，其實依家見到後面嘅紅葉係真係好靚，係啦。咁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其實呢度都幾大風嘅，因為其實我上緊呢個叫比叡山咧，都好似成800幾900米高嘅。咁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好啦，我擰一擰住面就知道點解㗎啦。噔噔，哇！成個琵琶湖喺晒度啊！大津市係影晒㗎呢度，唔單止有頭先個紅葉啦，仲有係啦，成個大津市嘅景咧，呢度係影晒。琵琶湖嘅南邊啦，呢度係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日嗱係傾翻少少先，係啦。個天氣頭先咧，我一路揸車過嚟咧，係曾經試過落大雨嘅，即係第一次落大雨揸車都少少緊張。咁啊，但係終於都嚟到啦。咁啊，係啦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天好清喎，清過琴日喺六甲山望翻落神湖喎。係啦，咁呢條咧路咧點解會咁少車咧？其實因為呢條收費路嚟嘅。咁我要上去咧，就係要上去呢個，啱啱有巴士開嘅。係啦，咁我呢度咧，其實比叡山最出名嘅咧就係延曆寺啊，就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，就係基本上就係日本嘅佛教嘅發源嘅地方。喺呢個咧有咁多靚靚紅葉嘅停車場嗰度咧，有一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門口嗰度咧，我發現咗有張海報喎，寫住紅目擊情報。原來早幾日啊，呢度真係有熊出現過㗎。沿住咧呢個咧充滿住紅葉嘅山路一路上咧，揸咗冇幾耐咧，我就去到比叡山嘅山頂啦。好，揸翻陣車咧，咁我哋就嚟到比叡山嘅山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比叡山最高嘅位置啦。咁就咁先係啦，唔見咗個畫面。係啦，比叡山最高嘅位置啦，咁可以望到成個琵琶湖啦，大津嘅景咧，呢度就真係望晒啦。呢度有一條路咧，就通過一個樹林啦。咁其實都唔係真係樹林嘅，呢條路會有人行嘅，好多人行嘅。咁行去邊度咧？呢度就行去通往京都嗰邊嘅南車站咯。係啦，咁有啲人就會特登上嚟呢度搭翻南車，就去翻京都。咁其實京都同埋大津嘅情況咧，就好似沙田同西貢咁咯，俾咗大山隔住。咁呢座大山咧就係比叡山啦，係啦。咁一邊就係沙田，一邊就係西貢。咁就呢度就係一邊就係京都，一邊就係大津琵琶湖呢邊咯，係啦。咁我哋咧，好啦，跨過咗個講咗咁耐，跨過咗個停車場啦。咁咧嚟到邊度呢？下邊咧就望到琵琶湖嘅另外一邊啦。而家出翻太陽，頭先有少少雨啊。係啦，琵琶湖嘅另外一邊啦。哇！呢個位其實都真係幾凍，可能係山頂啊。嗱，嗰邊咧蒙查查應該係落緊雨。琵琶湖嘅另外一邊，即係北邊咯。琵琶湖嘅北邊，希望聽日就順利咁去到嗰邊啦。係啦，咁因為嗰邊咧都會有一啲幾特別嘅景觀啦，可以睇。最後咧，既然嚟到啦，都係入咗嚟呢個植物園嘅呢個花園嘅。咁其實為咗咩咧？嗱，其實啲植物咧，其實有好多香港都有嘅，譬如呢啲咧，啲鳳仙花咧，係啦，都仲有開嘅。咁啊，入嚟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咧呢度咧有個展望塔。咁個展望塔咧就都應該可以望得幾遠嘅。呢度係睇到有睇到好多啤梨啊！係啊，呢棵係梨樹嚟嘅。哎呀，
料頭。咁啊，仲有薰衣草啊咁啦。即係雖然咧呢啲植物咧，我相信夏天係好靚嘅。同埋咧，頭先呢個收銀姐姐咧好好笑，佢咧擺一個棉咧塞住個窗個窿。我諗佢真係入風咧，佢坐喺度咧，真係好凍。咁算啦，1200你坐到成日咁凍，遊客又唔係好多，俾你賺下啦。佢有啲畫咯，呢度佢係一個好似有啲藝術品嘅公園咯，都有人嘅。我唔係唯一一個入咗嚟呢一度嘅，係啊，啱啱都有啲日本人嘅。估唔到喎，我又發現啲嘢喎。我發現咧，竟然有呢個池塘，池塘裏邊仲有金魚喎。有㗎。咁如果呢度冬天結冰，啲金魚係咪喺啲冰下邊咧？喺呢個公園入邊咧，都開始預備進入冬季啦。除咗有一啲聖誕裝飾之外咧，都有一啲咧少少嘅冬天嘅裝飾喎。好似呢幾個木頭啦，都裝飾到好似啲雪人咁嘅樣。其實都準備好冬天嘅來臨啦。咁啊，暫時雨又未嚟到呢度啦。不過我頭頂咧係有啲黑雲嘅。係啊。咁我希望冇咁快落雨住啦，因為今日咧話日本係翻風嘅，咁啊應該會氣温會降得幾多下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琵琶湖嘅南邊啦。其實呢個位咧係比較細嘅，個湖大嗰個 area 呢度都未到。呢度其實呢度應該唔係大半啊，只係琵琶湖大橋南邊嗰個部分啫。係啊，原來實際嚟到見到係比個地圖感覺上係大好多。好，上到嚟塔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360度嘅觀景台。哇！你望翻下邊山下邊啲紅葉幾靚，真係好靚喎！成個山咧〜橙色、紅色、綠色、黃色，咁嗰邊係咩地方咧？我哋慢慢呢度兜個圈望下，中間我哋就係喺我哋而家所在嘅比叡山啦。咁其實比叡山係一條長長地嘅山嚟嘅。咁咧遠處咧，好啦，呢邊其實望到啦。望到下面有個城市咧，哇！呢個係京都嚟嘅，呢邊就係京都啦。咁你唔好問我清水寺喺邊，我真係睇唔到啊！睇唔到啊？放大啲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京都塔喺邊啊？清水寺喺邊啊？我未 locate 到啊！咁啊，再遠啲就去到關西其他地方，即係大阪啊嗰邊。其實呢度我諗好天可能望到出海啊！即係而家畫面中間呢啲位置咧，最遠嘅地方咧，可能就係出海接近神戶嘅位置。好，琵琶湖嘅北邊啊！真係海咁大喎，中間其實有啲島啦，可以搭船去嘅。我仲以為啲島好細個喎，原來即係島上個島都有啲高度喎。係嗰邊就似乎落緊雨啊！好，zoom落嚟先。好啦，仲有呢個就頭先樓下嗰個花園啦，雖然啲植物咧都真係枯枯地，其實呢度都殘殘地，我老實講。
1,200蚊睇個景咯，1,200 yen 60蚊，咁樣咧，好啦，我哋又翻嚟啦，行咗一個圈啦。離開比叡山嘅山頂咧，我就揸架車去咗附近嘅比叡山延曆寺，呢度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嚟嘅。頭先喺車頭影嘢嘅如意算盤係打唔響嘅，一係咧就影咗落去嗰個車頭嗰個蓋度啦，一係咧就成個咧反轉咗啦。咁而家嚟到邊度咧，又有好多紅葉啦。咁嚟到呢個地方叫做延曆寺啊。咁我唔知使唔使錢入去。不過呢度係世界遺產，世界文化遺產。其實我成日都唔識分。咁係啦，咁嚟到呢個地方啦，係啦，咁係日本嘅佛教嘅聖地啦。咁係啦，應該啲建築物都幾宏偉嘅。咦？拉晒繩喎，即係話其實咧，佢應該係休息啦。哦，16時間啦。哦，佢呢度收4點啊。咁而家已經係3點10個字。咁咧嗱，大概都估到啦。16點，咁而家咧就3點10啦。咁所以佢就唔入得啦。即係有人出嚟嘅，咁啊入唔到去啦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因為其實而家咧係未夠5點嘅天黑㗎，咁所以係咯，叫做嚟咗呢個地方啦，係啦，因為我聽日都冇時間嚟呢度啦，係啦。雖然佢呢度啲建築物應該好靚，同埋咧而家咧落緊雨啊，都有啲凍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管睇下呢個小賣部有冇啲咩嘢賣先。其實咧入唔到呢個比叡山延曆寺咧，都真係有少少失望嘅。畢竟呢度都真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嚟㗎嘛，裏面嘅建築物咧應該都係好靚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天色就好快就變暗啦。咁於是咧我就揸咗架車去到我呢一晚嘅住宿，係位於琵琶湖畔嘅呢個紅琴溫泉。咁紅琴溫泉咧就係喺呢個知河縣啦，一個咧比較著名嘅溫泉嘅聖地嚟嘅。即係比叡山，其實嗰個景真係好靚，因為嗰條路咧係勁靚。咁啊，但係冇辦法影到啦咁樣。我今日又嚟到咧呢個紅琴嘅溫泉酒店啦。咁頭先我都問過咧 reception 嘅呢度嘅員工啦。咁我話夜晚出街安唔安全㗎咁樣嚇？你都唔使擔心嘅。咁我見到張 notice 喎，我話張 notice 話咧附近曾經有熊出現啦咁樣。佢話都唔使擔心嘅，其實都 OK 嘅，冇乜事嘅咁好啦。咁我哋入到嚟房啦。咁呢間房係點咧？嗱，其實呢間房就唔係好大嘅啫。嗱，咁就好似一眼睇晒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咧呢間房咧就有個特別嘅地方喎。呢間房係咩嚟咧？咁啊睇下啦。哇！呢度咧就係我自己專用嘅溫泉池。但係我咁樣行出嚟嘅時候，其實隻襪濕咗好似。但係咁樣行出嚟嘅時候，究竟有冇人睇到嘅咧？定係我淨係走去大浴場算咧？不過呢度真係好大風喎，即係成日咧睇空間改造王咧，就有嗰啲咧表演沖涼啊！係啦，咁呢度表演下沖涼，冇水啊，不過，哇，哎呀，有啲混亂，着住衫沖涼，乜料係咪？嗱，真係浴缸嚟㗎，好黐線。咁今日嚟到紅琴溫泉呢間溫泉酒店啦，咁
食嘅嘢咧就同琴日有啲分別喎。琴日咧我哋就食自助餐嘅，係啦，咁我就冇特別影啦，因為大家攞自己中意食嘅嘢食啊嘛。不過其實種類都非常之多。咁今日咧就食嘅咧就係會席料理啦。咁我哋睇下啲咩嘢食先。咁首先有啲醬料啦，咁嚟到呢度咧就有梅酒啦，仲有啲餐前小食啦，咁仲有咧就魚生啦。另外就仲有呢個應該係一啲燒物嚟嘅，燒鰻魚、豆腐啦，同埋一啲係咯豆產品啊、牛膀啊咁。好，呢個就係第一 round 嘅嘢食啦。頭先喺度攬嘅嘢食咧，就抌晒落去啦。咁呢個係鰻魚火鍋，咁啊有咩咧？有鰻魚啦，燒豆腐啦，有洋葱啦，有一啲好似金菇咁嘅菇啦，不過啡啡嚟食嘅，仲有一個豆腐泡啦。嗱，仲有一嚿咧，喺呢個喺呢度附近叫近江班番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有叫赤腿嘅，係紅色嘅，係啦，就係呢牛膏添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嚿啦，喺嗰度啦，係啦，呢嚿就赤腿藥啦，成個豬紅咁嘅樣，但係係腿藥嚟嘅，啊係有南瓜嘅，其實有洋葱嘅，有辣椒啊，可能呢個就係清湯冇蓉啦。就哇好值錢嘅近江牛啦！我哋琴日食過神戶牛啦，咁今日咧就有近江牛食。近江咧就其實就係即係知河縣，我而家所在嘅地方屬於知河縣。嗱，知河縣嘅近江牛。咁另外咧就佢仲有鴨喎，呢兩片應該係鴨胸嚟嘅。望落去好似好新鮮，不過要等佢翻嚟點火，因為呢個咧叫陶板燒。咁個陶板燒咧就喺呢個爐啦，就喺塊陶板搽啲油，咁就上去煎頭先嗰啲嘢食啦。好，下一 round 嘅嘢食咧就有呢個春西京單波燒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海老黃味煮啦。頭先摸過呢個好熱嘅，有冬瓜啦，有蝦啦，有啲好似魚蛋咁嘅嘢啦。最後仲有一個飯啦，有啲酸菜啦，仲有個湯添。咁咧最尾就有甜品啦，咁就完成今日咁多道菜啦。食咗餐咁豐富嘅晚餐咧，跟住浸埋個溫泉，呢個比叡山嘅行程都真係好圓滿啦。第二日咧，我就開始2日嘅琵琶湖嘅行程。下條片見。